In the name of the Father, Son, and Holy Spirit, let us begin our Sunday worship. 現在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開始我哋今天嘅主日崇拜。會眾請起立 ，Please stand. Our worship will begin now. Let us sing the hymn, The Lord is in His holy temple. 會眾請站立，崇拜現在開始。我哋同唱主在聖殿中。Brothers and sisters, welcome to Chinese Life Lutheran Church Sunday Service. 歡迎各位弟兄姊妹同埋網上嘅朋友參加今天生命堂嘅主日崇拜。Let us begin by listening to a passage in the book of Psalms, chapter 138, verses 1 to 2. 讓我哋聆聽今天嘅宣召經文，係記載喺詩篇138篇1到2節。I will praise you, Lord, with all my heart. Before the gods, I will sing your praise. I will bow down toward your holy temple. Will praise your name for your unfailing love and your faithfulness. For you have so exalted your solemn decree that it surpasses your fame. 我們要一心稱謝你。在諸神面前歌頌你，我要向你的聖殿下拜，為你的慈愛和誠實，稱讚你的名，因你使你的話顯為大，過於你所應許的。Now let us invite Pastor Law for a word of prayer for us. 現在請羅牧師為我哋有認罪禱告。好，我哋一同低頭禱告。親愛的天父上帝，我哋感謝讚美你喺呢個嘅主日嘅清晨，我哋嚟到你嘅聖殿去敬拜你，呢個係一個何等大嘅恩典。之父，我哋特別為到而家世界嘅政局嚟到去禱告，睇到中東呢個嘅戰爭，美國以色列同伊朗嘅呢個嘅戰爭，我哋求主憐憫，讓呢個戰事可以早日嘅平息，減輕呢係呢個人民嘅傷亡。主啊，我哋知道。喺呢個混亂嘅政局嘅當中，唯有神，你係嗰位永恆不變嘅主，你係嗰位愛我哋嘅神。我哋都曾經喺心思、言語、行為得罪過你，因為應該做嘅事情我哋冇做到，唔應該做嘅又卻係做咗。但係你對人嘅愛實在係好大，你賜下你嘅獨生愛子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邊，以致我哋嘅罪得到赦免。今天早上我哋高興快樂嚟到主你嘅聖殿去敬拜你嘅時候，求你再一次嚟到去潔淨我哋，求你嘅聖靈嚟到帶領我哋整個嘅崇拜能夠歸榮耀俾你。求你悅納我哋向你發出讚美嘅歌聲，垂聽我哋向你發出嘅禱告。特別求聖靈預備我哋嘅心，聆聽今朝早藉住主你嘅僕人葉特生牧師為我哋所宣講嘅信息，亦都係求你嘅聖靈賜俾我哋嘅能力去實踐你嘅教導，榮神益人。我哋要想嘅禱告係奉靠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會眾請坐 ，Please be seated。日落嚟有敬拜小組帶領我哋唱詩。Now praise team will let us sing to couple hymns.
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凡有氣息嘅都要嚟讚美主，我哋嚟一齊讚美呢位創造天地萬物獨一嘅真神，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我哋一齊嚟唱 He is exalted， 他已被尊崇。跟住嚟，主耶穌基督喺地上嘅時候，曾經教導佢嘅門徒點樣禱告嘅。When Jesus was on earth with his disciples, he taught his disciples how to pray. Now we are going to sing this song, The Lord's Prayer. 我哋一齊唱呢首主禱文。在天上的父，愿你都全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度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
name be honored and adored. Lord, we pray your kingdom come, and we pray, oh God, may your will be done on earth as in heaven. Bring today our daily bread, for we trust upon your needs, and forgive all of our sins, as we pardon those we have hurt us. Hallelujah. Lead us not to temptation's door. Save us from the evil one. For the kingdom, power, and glory, yours forevermore. I will seek you, Lord, all my days. In your presence, I give you praise. For the kingdom, power, and glory, yours forevermore. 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觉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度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请你赐给我们，免我们所欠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哈利路亚。不叫我们遇见试探，叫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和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我要一生一世寻求，在主殿中闪耀永美，因为国度、权柄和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Lead us not to temptation's door. Save us from the evil one. For the kingdom, power, and glory, yours forevermore. I will seek you all of my days. In your presence, I give you praise. For the kingdom, power, and glory, yours forevermore. For the kingdom, power, and glory, yours Amen， 感謝主啊，唱得好啊，What a wonderful song， 亦都彈得好，多謝我哋曾老師啊，呢首琴真係冇得頂。
Oh, now we're going to welcome some newcomers. I saw there's a friend sitting right there. Please stand up and introduce yourself. I've seen you before, right? Yeah, it's our neighbor, right? All right. Okay. Yeah. You can sit down now. Thank you. Ripley. Okay. Well, welcome. All right. So I better sharpen my English today. It's all right. Okay. 我哋用啲時間咧，歡迎咗我哋嘅鄰居啊、新朋友啊，咁睇落去咧，個個都好熟㗎啦。咁亦都特別歡迎我哋今日嘅講員啦，Pastor Dixon Yip，our speaker today， 葉特生牧師，我哋好朋友啦。咁亦都仲有師母Mrs. Yip， 葉師母 ，OK，welcome，OK， 眨下眼又3月咯喎，Today is already March。Time flies. Wow, you know, just 我哋仍然咧仲係屬於中國新年係嘛？仲係喺新15之內係嘛？即係今日係10幾啊？11定12啊？13啊 ？Wow， 係啊。所以we're still in the period of Lunar New Year. So I wish everybody a happy Lunar New Year. 好似我哋公司嗰啲人成日都講啊 ，Happy Lunar New Year 係嘛？祝大家身體健康主恩常在係嘛？我祝我哋農曆新年快樂。有冇燒煙花？有冇燒炮仗啊？冇啊！不過中東咧就燒到七彩啊！而家中東燒煙花、燒炮仗，燒到乒鈴乓啷。不過就少啲去中東啦最近。We don't go to Middle East anymore, but我哋會繼續為中東呢個局勢禱告啦。正如牧師頭先所講 ，we're going to pray for the situation in Middle East. Hopefully will bring peace. OK， 我哋希望和平早日到來。好，我哋用以下時間，大家互相握手問安。Let's share our peace together by shaking hands. Let's go back to our seat。我哋坐翻埋自己位置嚇。我哋呢個問安時候咧，我哋呢個問安嘅時間咧係由教會開始第一日到而家嚇。呢個我哋呢個習慣係唔可以刪除嘅。Our greeting session is since day one. We started in the garage of our founding pastor Kwok. So 我哋呢個握手問安呢個係歡迎新朋友呢個環節咧係唔可以少㗎。40幾年如一啊！我最記得我嗰陣時初去參加嗰陣時都係哇，點解班人走嚟走去喺度握手咧咁？好開心啊 ！Let's get back together。頭先有人同我講話今日要3語喎，
哇，咁啊我好大壓力，因為我們中間還有講普通話的嚇，我盡量嚇，OK。又廣東話又國語又 and English。Okay, maybe we have some brother and sister to help us. Okay, now let us listen. Open our ear, listen to the passage. 我哋請到葉偉文弟兄讀出今天嘅經文。會眾請起立 ，please rise。經文記喺馬太福音7章7到8節。你們祈求就給你們，尋找就尋見，叩門就給你們開門。因為凡祈求的就得着，尋求的就尋見，叩門的就給他開門。Matthew chapter 7 verses 7 to 8. Ask and it will be given to you. Seek and you will find. Knock and the door will be opened for you. For everyone who asks receives, the one who seeks finds, and to the one who knocks, the door will be open. 聖經讀畢 please be seated. We are going to have our pastor Dixon Yip going to preach to us. 葉特生牧師會為我哋證道，請葉牧師。I think we're going to have a translation, right? English? Oh, we're going to have a Mandarin translation? Oh, okay. Wow. Then I think we need to have someone sit right next to Ripley. Okay. You don't need translation? Oh, wow. Okay. All right. Yeah. Okay. We settle with our language, just bilingual, right, today? Okay. 啱啱過完農曆新年，我哋睇見啦，即刻兵凶戰危，就遍地烽火。所以中國人好迷信，佢哋認為今年咧，即係農曆年啊，佢哋赤馬之年，赤馬啊，即係出年就紅羊啊。即係都係紅色嘅，所以咧特別唔準燒煙花，唔準燒炮仗喺大陸啊，喺內地嚇，懂我的意思嗎？在中國內地不準這個燒煙火啊，因為赤馬紅羊嘛啊，這個今年是赤馬之年，所以好多人就話：果然喎，一過咗舊曆年，即刻打到啊，平嗰啲飛彈就嚟啦。呢個川普啊，即係用1日時間就同伊朗啊換咗件內衣，件哈梅內衣就換咗，不過就未有新內衣，所以而家都真係好唔穩定嘅狀態嚇。感謝主，我哋今日呢個題目啊，可能有少少出入啊，即係聖經咧係講求就必得着，所以而家差唔多啊嚇。呢個未必得着啊，差好遠。感謝主啊！正話我哋讀嗰段嘅經文嚇，祈求就得着，尋找就尋見，即係你們啊！主耶穌係咁講㗎嚇。第7節嗰度話：你們即係話主特別俾我哋即係睇聖經嘅人、聽道嘅人咧，一個應許就係你們如果祈求咧，就俾你哋尋找，就俾你揾到；你叩門咧，就同你開門。未講完喎，第8節好似一樣喎嚇。佢話因為凡祈求就得着，尋找就尋見，叩門就給他開門。啊！咁有咩唔同咧？呢兩節大家有冇發覺啊？多咗個恩惠啊！第7節啊，係特別對我哋講嘅。第8節咧係一般嘅原則，
對所有人講嘅，係嘛？所以變咗他們凡祈求，因為凡祈求即係所有咧係一個原則嚟嘅。換句説話，主同我哋講咗個原則，呢個原則不但只係俾我哋，甚至係所有係主對待世人嘅一個原則。不過我就要講下，求就必得着。點解我話呢個雖然係錯都好啦嚇，我要兜一兜下，未必得着都 OK 咧，因為我哋實際嚟講啊，真係未必得着嘅喎。就譬如話，我哋要去拉斯維加斯玩，然後話不如去賭下啦咁嚇。主啊，你今次咧俾我贏好多，你求啦係咪？咁咪未必得着嘅喎，係咪啊？呢叫做妄求啊嘛！主係未必冇感動你，係你自己一廂情願係嘛？我最記得嗰陣時年青嘅時候啊，嗰啲姊妹啊，揾老公啊，即係揾年青嘅弟兄嘅時候咧，佢哋話我乜嘢我都可以，即係主俾乜嘢我唔願意咧，我都要噶啦，冇所謂。但係老公呢樣嘢咧就絕對不能嘅，因為佢發覺咧，咁於是有人話你揾老公咧，你要講清楚啊！主啊，我要揾個老公咁咪揾個即咁樣嘅咁嚇，佢就好唔 like 啦嘛。咁你講清楚，你話我要劉德華咁嘅樣嘅，彭于晏咁嘅身體嘅，咁嘅身材嘅，你又要即係有6尺高嘅，哇，仲要識唱歌嘅。係咪啊？哇！又要好體貼你嘅，哇！你好有啲人話要禱告得好清楚，即係好 detail 啊，好細緻，話俾主聽，問主話我要呢個，咁係咪一定得着咧？我睇多數都得唔着嚇，所以咧你話未必得着咧都通啊，所以咧就主咧喺呢個祈求咧係有3個層次，所以我用到馬太福音18章即係話我哋講係馬太福音啦嚇，主俾我哋嘅原則。但係馬太福音18章咧就係矯正我哋妄求成日都求冇嘅咁，因為我哋往往係一廂情願所以咧主我又告訴你們呢度係馬太福音18章我又告訴你們如果你哋中間有2個人在地上同心合意求什麼事咧？嗱，正話主係同我哋單獨講㗎。主係你，即係譬如話一個少女，佢求老公佢唔會揾一堆人一齊求㗎嘛，係咪啊？所以佢只有一個人主你話求必得着，我就向你求啦。我要劉德華，要彭于晏要呢個有幾高，有幾識唱歌等等。嗱，呢個係個人求嘅，但係呢度唔係喎。主又告訴你們，如果你哋中間有2個人，即係你唔會揾埋2個人一齊求彭于晏呢個劉德華，你唔會噶嘛，你單獨求噶嘛，唔講都俾人聽噶嘛，係咪啊？但係呢度主係咁講嘅，有2個人在地上同心合意求什麼事，我在天上的父必為他們成全。呢個咧就獨特啦。點解要2個人呢？正話係單獨同我哋講下，而家點解要2個人呢？點解知唔知啊？因為2個人係一個平衡嚟嘅，所以2個人好重要。2個人喺聖經裏面義咧，就係一個見證嘅意思。2係好重要嘅嚇。換句説話咧，即係話我見證你，你見證我，即係你唔可以亂咁噏。哇！我個主啊，你俾我去拉斯維加斯賭贏好多錢。另外一個弟兄話唔好係嘛，呢啲球啱㗎係嘛？咁即刻話咁啊冇癮啦係嘛？你唔求唔到落去㗎嘛？你話我要劉德華，我要彭于晏。另外一個姊妹話：喂，咁樣你要咁，我係要邊個啊？係嘛？唔掂㗎嘛。所以2個人咧就有個平衡力啦所以而且同心合意喎，仲要有時唔係同心合意喎。你禱告劉德華咩嘅？另外一個聽到咕咕聲，咁你劉德華，我要劉德華，咁你都係劉德華一個嘅啫嘛，係嘛？即係我舉例咁變咗咧就2個人又有呢個好處，所以你話點解要2個人
有時主喺呢段聖經裏面都講到3個人嘅嚇，2個或者3個，點解又有3個咧？點解又有3個咧？3個就可以分2 part 2個咁嗰個點啊？咁得單丁啦嘛，咁冇人同佢求係嘛？如果你話2個就可以求啫，4個人就兩組係嘛？3個人就冇分2組噶嘛，所以3個人咧就一組2個或者3個，到4個嘅時候咧就分成2組啦，清楚嘛？所以話主有時話2個或者3個但係咧基本上咧2個就 OK， 同心合意，無論求什麼事，求就必得着，天父必為他們成全。呢個咧呢個聖經我哋好熟，但係實際嘅經歷見證有幾多咧，我就唔知。對我自己嚟講哇！有一次我真係非常震撼，因為咁啱我就讀呢段聖經有一次翻香港，星期日去傳福音嘅，有幾堂嘅福音星期六咧就去一個姊妹屋企查經。咁當時咧就係香港嘅疫情比較嚴重嘅，即係不但只要戴口罩，仲要帶手機。你話戴口罩同埋帶手機有乜拉楞咧嚇？香港係有拉楞嘅喎。香港有咩？我安心出行嘅時候咧，用你去邊度去食餐好，去邊度都要喺門口嘟一下嘅。有個安心出行嘅 Apps 係嘛？咁去聚會去教會咧就 App 2下嘅喎。我都唔知點解要 App 2，即係嘟2下去外邊嘟一嘟，入去入邊又嘟一嘟。咁換句説話，你冇手機咧就冇法子聚會嘅。咁你知道個背景先嚇。咁我喺美國去就唔知道話香港原來啲手機咁重要當時嚟講咁喺個姊妹嗰度咧咁啱查經咧就查呢一段即係若是中間有2個人同心合意，哇！大家交通得好美好然後就走啦走嘅時候好晏夜晚咁搭的士，佢喺半山住嘅，所以我要搭的士落去金鐘站地鐵轉車咁我哋4個弟兄姊妹一齊，咁你就喺個的士度咧，我坐後邊因為即係逼下逼下，咁我個手機咧就擺喺嗰個後嘅褲袋度咁逼出嚟嘅時候咧，逼下逼下咧就跌咗落去個的士度都唔知所以咧一出去嘅時候，我即刻發覺哎呀死啦，手機唔見咗。咁我第一個諗法就死啦，唔見咗，聽日點聚會咧？嗰日星期6嚟嘅夜晚。星期日一早咧就要傳福音，呢啲教會都入唔到係咪？哇！我即刻面青即刻死啦！即刻翻轉頭揾個的士已經開走咗啦。咁點如果係你點咁當我喺度呆咗嘅時候咧，忽然間有個我都唔知點算啦即係話要諗辦法我仲想即刻諗，要揾個聽日負責嘅弟兄話俾佢聽，負責嘅牧師話俾佢聽，喂，佢聽日唔得喎，我手機唔見咗嚟唔到喎，係嘛？你即刻就話俾人聽嘛？你嗰日已經夜晚，你朝頭早一早點搞咧？到嗰度諗緊嘅時候，忽然間佢有個姊妹，即係我哋4個人噶嘛個姊妹小姊妹嚟㗎佢話：我哋正話未讀到呢個祈求就必得着嘅。咁我哋呢度有4個人，咁點解我哋唔祈求咧？主已經講得好清楚啊嘛，同心合意，即係地球同心合意，求什麼事，即係無論求乜嘢都得。而且我哋係為咗傳福音更加唔係話去賭錢啊嘛，係嘛？天上嘅父必為我哋成全嘅，點解我哋唔禱告咧？你點睇啊？你話係好有道理。呢個唔係個道理嘅問題呢個就係你有冇信心嘅問題啦。因為通常牧師同人講：得，我為你禱告你必為成全，你即係好好禱告，同心合意掂㗎啦。喂，發生喺牧師身上咁點有人同你講：喂，牧師，不如我哋同心合意為你禱告，咁你有冇把握咧？呢個就係一個真正嘅考驗。於是即係我死就死啦於是我哋4個人就企喺，你知道喺個金鐘站對面有名都酒樓唔知你香港熟唔熟咁咧就好窄，好多人出入嘅嗰度。我哋就企喺個地鐵站口，4個人大聲喺度禱告。嗰個畫面真係冇得頂，震撼但係震撼咧，就禱告嘅時候好震撼啦，係嘛？禱告完先係
問題所在喎。禱告完點成全啊？你唔記得手機，咁點成全咧？有冇人諗到呢個問題啊？即係我禱告完我就呆咗喺度。我主啊，你嘅話係咁清楚，信心我哋4個人都同心合意，但係我嘅手機又冇法子得着咧，點啊？跟住我哋企喺度啦，4個就企喺度等啊，等主成全啊，係咪好搞笑啊？你有冇呢個經驗啊？結果我等咗大概5分鐘，忽然間有個的士車埋嚟，嗰度好多的士上上落落㗎嚇，的士車埋嚟，個司機搞低個玻璃，係咪有人唔見咗手機啊？梗係我嘅手機啦！哇！我直情嗰陣時啊，即係感動到想喊，即係唔淨止係揾到個手機嚇。喂，主嘅話原來係咁真，即係原來我哋同心合意就掂㗎。我哋幾多人可以實行咧？其實我禱告完之後，我仲喺度諗緊可能性有幾多咧？如果後邊有人執咗，因為我當時係熄咗嘅，即係查經啊嘛，熄咗個手機嘅，所以咧就算你打翻電話去都冇用。因為唔響嘅，所以如果後邊有人執到，佢可能自己袋咗落袋，冇人知噶嘛。又或者佢老實，佢將個手機俾個司機，個司機可能亦都袋咗落袋，揾唔翻噶嘛。我點知邊個嘅啫？係咪？好啦，咁就算個司機好老實，又想俾翻我啦，佢邊度揾我？佢唔會諗到我離開咗個的士大概係20分鐘噶啦嚇，因為我哋禱告完啊，到佢揾翻我啊，去翻嗰個金鐘嗰個位咧，差唔多20分鐘隔咗。佢點會諗20分鐘之後呢4個傻嘅仲企喺度禱告咧？佢唔會知噶嘛？你咪覺得好奇怪啊？我睇見大家都冇乜表情，你係咪覺得好奇怪啊？你覺得係咪真㗎？係咪？我即係哇！所以嗰次啊，第二日傳福音嘅時候，我真係哇好有把握，唉，信心即係聖靈充滿啊！哇！即係原來主嘅話係咁真，因為我哋讀咗好多主嘅話，但係有幾多話你係真信嘅咧？點解唔係真信咧？因為我哋發覺好多嘢係未必得着，未必得着，所以我哋就冇心機啦。即係唉，講係咁講啫，即係主係咁講啫，係咪先？係咪真㗎咁？所以咧，我又要問大家一個問題，正話我哋讀嘅經文裏邊啊。係有3點嘅，你有冇發覺？3個層次。第一個層次係叫做祈求，呢個係我哋最重視嘅，係咪啊？我哋求就必得着，搞掂咯。又叫做有求必應啊嘛，係咪啊？萬事如意啊嘛，係咪啊？我仲需唔需要尋找咧？你話我唔見咗嘅鎖匙咁啊，唉呀，即係尋找啊尋見啦。我即個仔唔見咗啦，要揾翻個仔啦，咁係咪啊？係咪咁樣用啊？究竟聖經係講乜嘢先？佢點解話除咗祈求就必得着啊嘛？咁咪夠咯，一句講晒。點解又要尋找就尋見呢？仲後啊，叩門就開門，叩咩門啊？叩邊個道門啊？我哋無端端去叩咩門啊？係咪啊？你有冇讀聖經嘅時候你有冇咁諗啊？讀聖經係要俾我哋諗㗎，學而不思則殆啊！即係你學，但係你要諗㗎，你要思想㗎。如果唔係，咁你好易搞錯啊嘛，好多嘢。咁你有冇呢個咁熟嘅禱告嘅3個層次？對我哋嚟講，實際嚟講，1個層次就夠啦。點解要3個層次咧？其實尋找啊！就係因為回應我哋正話，好似有出入，未必得着嚟講嘅。因為我哋求，點解又唔得着？咁當然我哋可以解釋嘅，因為時間未到，主暫時冇俾你，以後都會俾你嘅，或者唔會跟嗱。我要揾個邊個醫生咁，我 cancer， 你又揾邊個醫生？禱告去第2個醫生嘅，但係呢個醫生醫得好你就得啦，你理得邊個醫生咧？係咪啊？我哋有時係咁樣為主嚟解釋，係咪啊？我哋有時即係你未必得着，所以我哋對信是得着呢樣嘢咧，其實我哋實行嘅人並不太多
點解要第二個層次咧？因為就係要尋找，就必尋見。呢個尋找唔係話你揾鎖匙嚟講嘅，呢個尋找係睇下點解冇咧？一定有原因嘅，因為主個原則係咁清楚。所以究竟我呢個禱告是否符合主嘅心意咧？啊，呢個係是否符合唔係人嘅心意啊，係神嘅心意啊！呢個尋找嗰度嚇，是否第二行嗰度啊？即係唔知道我哋所求嘅是否符合神嘅心意，所以我哋要進一步去問神。呢個就叫做尋找，清楚嘛？唔係俾你揾鎖匙㗎嚇。當然有時我哋唔記得鎖匙，禱告主都係俾你揾到，但係主係特別憐憫咁解。其實講嘅時候咧，就唔係俾我哋揾鎖匙用嘅。啊，嗰個求是得着就得啦嚇。所以我哋要學習，除咗去求一樣嘢之外，俾唔到仲好，因為俾唔到你會再去尋求啦嘛。究竟主嘅心意係乜嘢？我哋點樣禱告嚟符合主嘅心意咧？於是你最需要進一步直接禱告同主溝通，清楚嘛？呢個就係尋求嘅意思啊。我要舉個例子嚇。你話耶穌嘅禱告嗱，咁我哋講我哋人嘅禱告嘅時候，我哋妄求啦。咁耶穌啊唔會妄求啊，係咪啊？咁耶穌喺地上為人嘅時候，耶穌好多禱告嘅，請注意啊！有啲人話：哦，佢係神嘅兒子。耶穌嚟到地上嘅時候，佢主力係做人嘅兒子，即係佢要成為一個人。我哋成日都話啊，佢係神，係冇錯，佢與神原為一，呢個冇問題嘅。啊，呢約翰福音講得好清楚嚇。但係問題呢一位神，佢嚟到地上，佢係要成為一個人嘅，所以有時我哋信心唔夠就佢係耶穌啊嘛，佢梗係得啦，佢係神啊嘛咁。啊，佢釘十字架佢都唔會痛啦，佢神點會痛啫？係咪？我哋通常係咁講嘢嘅喎，我哋雙重標準嘅喎。其實唔係，耶穌會渴，耶穌會流淚，耶穌會肚餓。佢係一個人，佢用一個人嘅樣子活喺地上，咁樣釘十字架先有意義啊嘛。人先可以代替人而死啊嘛。啊，代呢個贖價係即係救贖係人嚟救贖人噶嘛，係咪啊 ？OK， 所以耶穌嚟到地上咧，係成為一個人。於是啊，我哋就睇翻一個故事嚇。呢個就係呢度冇講一節啊，馬太福音㗎嚇。馬太福音咧第3章最後嚇。我呢度咁講嚇。馬太福音第3章最後一節，第3章最後一節，你知唔知講咩？或者我問馬太福音第4章，你知唔知講咩？一開始咧就係耶穌聖靈引導耶穌去曠野接受魔鬼嘅3個試探，呢個好出名嘅故仔啦。但係第3章嘅最後，你知唔知講咩？嗰個係耶穌嘅人生高峰，佢30歲嘅時候，佢喺約旦河受洗，洗完之後天上有個鴿子。聖靈好似鴿子降喺佢嘅身上，咁點解咧？天上有聲音話俾世人知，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悅的。呢個係咪作為一個人嚟講，即係這是我的愛子？意思唔係話佢係神嘅兒子，係這是我喺地上得咗一個人成為我嘅兒子咁解啊？所以第3章嘅最後啊，係天父認許咗一個人，佢係 perfect 嘅人。呢個人係我喺地上要得咗一個兒子，就係佢啦。所以叫愛子，清楚嘛？呢個可以話係耶穌一生作為一個人嚟講最高光嘅時候。好啦，到第4節咧，就第4章咧，忽然間喺天上喺高光嘅時候，突然間跌咗落嚟，你冇發覺啊？你冇發覺啊？當我最威嘅時候行出嚟，哇！我得到獎啦咩咁，跟住走行喺外邊變咗乞衣喎，冇可能㗎嘛，係咪？你睇第4章，第4章嗰度係咁講㗎嚇。即係我呢度正話我哋睇見這是我的愛子啦，跟住
第4章開始咧就耶穌被聖靈引到曠野咧，就第4章嘅第1節嚟嘅嚇。受魔鬼嘅試探，受魔鬼試探咁即係點啊？冇嘢食係咪變乞衣啊？40晝夜冇得食，佢啱啱最威嘅時候，忽然間變咗咁嘅呢？你有冇發覺呢個反差實在太大啦？係咪啊？後來就餓了，所以佢唔係站喺神嘅地位，神唔會餓噶嘛。所以餓了就證明佢係一個人。40日唔食，40日當然一個人唔可能40日唔食嘢，所以佢係撐住有一道，佢嗰道氣啊，係靠住乜嘢活落去咧？佢後邊有解釋嘅嚇。打出嚟啊 ，OK， 好啦，不過我都一陣間會就咁解啦嚇。如果我係嗰個人，耶穌啦嚇。佢點解地上需要咁多禱告咧？因為佢站喺一個人嘅身份咧。神天父究竟要我講乜嘢，要我做乜嘢，我係唔知嘅。所以耶穌喺約翰福音曾經講過：天父叫我講乜我就講乜，天父叫我做乜我就做乜。你記唔記得啊？換句説話，佢一定要問嘅。如果佢神同等咁，你使乜問啊？你自己搞掂得啦，係咪啊？唔係喎，佢係人嚟嘅喎。所以佢每一件事啊，都要求問神，究竟你嘅心意係點？求問父神。當然個大綱佢係知道嘅，但係細節，譬如我講乜呢句説話講乜嘢，點樣講法咧？呢個係需要天父嘅啟示嘅，所以佢需要好多嘅禱告嚟問，係咪啊？好啦，咁所以我相信啊，呢40晝夜冇得食啊，佢之前係唔知嘅，唔係話大家傾好㗎嚇，冇得食啊嚇。呢頭話你即是你係我愛子，跟住就唔俾你食噶啦，講明嘅冇噶，佢唔知噶，所以佢威嘅時候係好威，佢低嘅時候又好低，佢呢個全部都係唔知嘅，所以係咪需要求問啊？所以佢40晝夜冇得食啊！我相信佢好多禱告主啊，本來去到曠野啦，佢哋話到清楚啊，耶穌被聖靈引佢嘅喎，佢又唔行錯路喎。係聖靈特別帶佢去，你覺得好奇怪？聖靈點解要帶佢去受魔鬼嘅試探咧？主禱文咪教我哋不要叫我哋遇見試探噶嘛？點解聖靈特別帶耶穌去受試探咧？你係咪講你讀嘅時候有冇諗啊？點解啊？因為嗱佢唔知㗎嚇，耶穌當時係唔知，而家就我解俾你聽，你就知啦。當時我相信耶穌係唔知點解冇得食一日。可能聽日有啦，再等到聽日又係冇得食，連續40晝夜冇得食就會餓死㗎啦，係咪啊？耶穌又冇餓死喎，佢後邊有解釋嘅嚇，即係於是咧魔鬼就趁人最軟弱嘅時候就試探佢。咩叫試探？試探就係趁你最軟弱嘅時候。試探嘅原文嘅意思啊，就係用針吉。即係我哋幾大隻都好啦，一吉落去都死㗎，咪打針都打唔落，係咪啊？所以用針吉咧，好多人受唔到試探。你幾大隻都冇用，剛強係冇用喺嗰時嚇，所以需要主特別嘅保守。好啦，魔鬼喺你最軟弱嘅時候咧，就同你講嘢。佢話點講咧？我哋你如果你係神嘅兒子，耶穌係咪神嘅兒子啊？係啊。佢話：你如果係神嘅兒子，咁你有好大嘅權柄啊嘛，咁你可以吩咐啲石頭變成食物咪得咯？咁耶穌得唔得啊？我請問你得唔得啊？佢得㗎，佢係有咁嘅能力，佢係放棄咗佢嘅神能嚟成為一個人喺地上活，即係話必要時嘅時候，佢可以用佢嘅神能嚟解決問題嘅。如果我耶穌，我就會諗，我嚟地上，我係死喺十字架呢個大框架，我係知道嘅。但係我唔會咁餓死啊嘛，餓死太唔似樣啦嘛。咁天父，你係咪瞌眼瞓啊？你點解會帶到我嚟呢度冇飯食嘅咧？我結果就餓死喺呢度嘅咧，係咪啊？所以佢係唔明嘅。所以其實我哋係人喺地上啊，係好多嘢唔明天父嘅。所以我哋話啊，我哋尋求係要明白天父嘅心意啊嘛，連耶穌都要尋求。所以我相信呢40晝夜啊，佢不斷嘅禱告，所以禁食40晝夜嘅意思啊，即係
呢個禁食本來係同禱告係拉楞嘅，即係換句説話，有時我哋即係都唔想禱告，不過冇得食咧就焗住禱告啦咁嚇。咁耶穌係咪咁？我唔敢咁講啊！但係即係起碼喺當時佢都冇乜好做啦，係嘛？冇嘢做，喺曠野有乜好做咧？全部都係石頭，係嘛？咁於是佢就我相信用40晝夜不斷嘅禁食禱告，點解會遇到咁嘅事？點解我會餓死喺呢度嘅咧？你諗下會唔會係咁嘅可能性嚇？好啦，然後仲有人話：你可以將石頭變食物。佢係喎，我變咗食物，咁我咪唔使餓死咯。咁我有機會死喺十字架啊嘛，係咪啊？佢有冇咁做啊？佢唔敢做。點解？耶穌回答説嚇，第4節嗰度咁講。佢話經上記着説，經上嘅意思啊，即係話舊約啊，即係當時嘅經，逢親講經上就講舊約啊，呢度係新約嚟噶嘛嚇。佢話聖經嗰度係咁講嘅。佢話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所以佢就解釋咗耶穌點解可以活40晝夜，因為佢一直唔靠食物，靠住一種嘢嚟活着，就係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換句説話，天父一直將佢嘅心意解俾耶穌聽，耶穌明白 ，OK， 冇得食，但係你唔會死，明白。佢一路靠神嘅話嚟活落去。神冇聽我嘅禱告，俾麵包我食，但係神聽我嘅禱告，俾話我，等我活得落去。你明呢個意思嘛？啊，所以對啲唔識禱告嘅人，人活着梗係靠食物啦，你冇食物餓死咯。但對耶穌嚟講，天父嘅心意係更佳嘅食物。所以耶穌曾經講過，天父嘅旨意就係我嘅食物，係嘛？佢曾經咁講過喺福音書嚇。好啦，所以耶穌係用舊約係講乜嘢咧？佢話人活着，本來話神嘅兒子可以變，但係而家我話俾你聽，係人活着，我唔係用神嘅方式嚟活着，我係用人嘅活着嘅方式嚟活着。清楚你意思嘛？所以呢度就解釋咗啊，天上嘅聲音話：這是我的愛子。好多人誤解咗，這是我的愛子，有神嘅兒子啊嘛。唔係，耶穌喺度解就話：我天父話我的愛子嘅意思就係我用天父喺地上得咗一個人，成為佢嘅兒子。所以我以人嘅方式活着，我活着係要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你清楚嘛？所以耶穌用咗40晝夜嚟尋求天父嘅旨意。呢個係我第二部分想同你講嘅禱告嘅3個層次。但係第一個層次，求就得着，呢個好多人有經驗啦，我就唔解釋啦嚇。教會啊就多一個人啊，就教會一齊同心合意禱告，亦都得着。咁呢個我亦都唔多講啦。就係話如果未必得着，係點咧？於是你要學習尋求啦。呢個係第二個層次更高嘅嚇。好啦，跟住我想講第3個層次啦。第3個層次咧就係叩門啦嚇，叩門。點解要叩門呢？第2個層次我已經明白咗主嘅旨意啦，我亦都可以接受啦嚇，即係 OK 啊，即係咁咪夠啦係咪？點解仲要叩門呢？嗱，叩門嘅目的啊，唔係為咗得到啲咩嘢，而係進入一種狀態。嗱，呢個係好高㗎嚇。我唔知大家多唔多呢方面嘅經驗啊？因為禱告唔係淨係我哋求嘢嘅。如果唔係，我哋只不過係信一個無形嘅偶像啫嘛。黃大仙都係即係叫做咩？有求必應啦。咁我哋信嗰個咪即係見唔到嘅樣嘅黃大仙啫嘛。如果係咁，唔係。我哋信嘅唔係。我哋嘅祈求係進入一種嘅狀態，與神同在嘅狀態。我哋成日話平安喜樂係有條件嘅。如果環境唔平安，我哋就好驚啊，係咪啊？冇晒錢，我哋就冇飯食，我就好驚啊，係咪啊？因為冇得咗平安喜樂，所以大多數人嘅平安喜樂，因為梗係好啦，你人工咁高，你樣樣都平安，又冇咩遇到咩災難，係咪啊？一遇到，哇，即刻變晒樣，係咪啊？但係耶穌佢活出人嘅一個好高嘅狀態，
就係人同神同在嘅一種平安喜樂嘅狀態。我又舉個例子嚇，耶穌喺客西馬尼嘅時候啊，佢即係面對十字架，一個人我再講一個人啊，如果佢係神嘅十字架，使乜驚啊？我係神嚟嘅係嘛？我都聽我都唔痛嘅，咁啊唔使講啦呢個。佢係一個人嚟嘅，所以佢會餓，佢會痛，佢釘上十字架，佢剝咗佢嘅衫，佢嘅尊嚴會受損嘅，係咪啊？所以佢係唔願意上十字架。喺當時嚟講，因為好羞辱㗎，係咪啊？咩唔剝清光掛上十字架，仲似咩咧？唔淨止痛咁簡單，仲係人嘅尊嚴嘅問題，係咪？佢天父嘅兒子嚟，咁樣搞成咁啊，係嘛？所以喺馬太福音26章啊，馬太福音26章嗰度啊，39節嗰度係咁講，佢有個禱告啊，因為門徒佢要求門徒為佢禱告，門徒瞌眼瞓啊，彼得啊嗰啲啊瞌着咗啊，咁耶穌冇辦法啦，自己行去單獨喺度禱告啦嚇。然後其中有一句係26章39節嗰度話，佢同天父講啊，天父啊，如果可以嘅話，求你叫這杯離開我。你話啊，佢這杯嘅意思就係苦杯啊，就係十字架嘅意思嚇。如果係得嘅話，我真係我寧願我希望唔使上十字架，係嘛？呢個係人嗰種軟弱嘅表現嚟嘅，係咪啊？唔能夠話我唔使驚㗎，我死就死啦，即係咁。呢個就係即係胡說八道嚇，冇可能嘅嚇。然後邊重點喺後邊，佢話然而，即係但係啊嚇，不要照我嘅意思，只要照你嘅意思。嗱，呢個就係人叩門嘅最高境界，係咩意思咧？嗱，因為關於呢一個禱告啊，好多人就話啦嚇，究竟天父有冇聽到佢嘅禱告咧？嗱，希伯來書第5章啊第7節嗰度係咁講啊，基督在肉體嘅時候大聲哀哭，你知道嗰段嘅描寫啊，福音書啊講到汗如血，佢嗰啲汗好似血一樣滴喺地上嚇，叭叭聲飆出嚟啊！嗰啲汗嚇，流淚禱告，懇求那能救他免死嘅主，就因他的虔誠蒙了應允。以前我讀呢段聖經嘅時候，我就覺得好奇怪，佢點解蒙應允咧？佢求呢個杯離開我啊嘛，佢係咪求啊？求你叫這杯離開我，佢啲杯冇離開喎，即係話天父冇聽佢禱告喎，係咪啊？咁佢求那救他免死嘅主，結果佢係死咗啊嘛，係咪啊？咁我又冇救佢啊，咁就因佢嘅虔誠蒙了應允。你嘅解釋係咩啊？點應允啊？好啦，我睇下呢個最高境界嚇，最高呢個救佢免死究竟係點解嚇？即係我都係最近呢幾年啊，慢慢主開啟我嚇，係原來佢嘅禱告蒙了應允，係叩門就開門啊！原來救佢免死啊，唔係肉身唔使死，而係佢肉身可以走出死亡嘅拘構，冇一個人去到死可以走翻出嚟嘅，但係佢得，所以死而復活就係佢所求，救他免死就係咁解嚇，從陰間走出嚟復活了，呢個係第一點嚇，救他免死，佢的確係復活啦嚇。換句説話，呢一點天父聽咗啦啊。第二點咧就係佢禱告嘅時候啊，佢本來冇力量，係咪啊？佢嘅門徒都係瞌眼瞓，佢冇力量面對十字架。但係天父啊，係加添佢嘅力量啊，將神嘅意念同佢講嘅時候，天父同佢完全為一啊。咁點知道咧？佢嘅禱告蒙了應允咧。佢嘅禱告話：不要照我嘅意思，只要照你嘅意思。神嘅意思就係要你上十字架。你唔肯上，於是你禱告，禱告神就將佢帶入一個平安喜樂嘅境界。好似冇聽，其實係最高嘅。
然後喺嗰種境界之下，耶穌有力量、有平安、有喜樂，然後面對十字架。呢個就係神嘅意思。神話唔好照我意思，照你嘅意思。神話 OK， 咁啊照我嘅意思。你清楚嘛？所以呢兩點啊，第一點佢禱告得與神嘅意念同步，叩門就為你開門，呢個係 A。第二點就救他免死，佢真係從陰間行翻出嚟，呢個係 B。換句説話，佢嘅禱告蒙了應允係需要我哋諗一諗。並且喺我哋日常嘅生活裏邊，我哋經常係咁我哋唔知有幾多人可以去到最高境界但係起碼主係立咗個榜樣喺度。主嘅主禱文講到，不要叫我哋遇見試探。點解啊？因為我哋大多數人幾大隻，自己以為一吉就玩完，所以千祈唔好讓我有試探。但係點解耶穌要聖靈帶佢去接受試探呢？因為佢要話俾人知，原來這是我的愛子，我要 prove 呢個人真係一個經過試驗。試驗好緊要喎。你話呢個人好叻㗎，佢叻咩啊？你咪最高嘅考試睇佢咪真係考得第一名咯。如果唔經過考試，你話佢叻有乜用啊？大家喺度吹水冇用㗎。所以當天父話佢係好叻，佢係我最愛嘅兒子嘅時候，跟住就有一個考試到啦，就係馬太福音第4章，聖靈就將佢帶到去曠野接受試探。當然仲有其他嘅，我哋今日唔講其他嗰兩個試探啦。我嘅意思就係話，當天父特登要試驗我哋嘅時候，佢會將我哋即係佢容許試探臨到我哋身上，好似約伯係咪啊？係咪試探啊？但係我哋點解主禱文主教我哋唔好，不要叫我哋遇見試探啊？因為主知道我哋頂唔順，一試探就玩完就跌倒，所以千祈唔好叫我遇見試探，清楚嘛？下一句係咩啊？救我們脫離兇惡，即係冷惡者啊！意思即係話，如果你真係要試驗我。即係如果兩種情況嚟㗎嚇，嗰兩句係兩種情況啦。不要叫我遇見試探，即係我好渣㗎，我唔得㗎。但係如果你覺得我係應該過呢個考試嘅話咧，請你喺個考試之中，你救我脫離冷惡者，即係脫離撒旦嘅一切嘅行騙、詐騙。佢撒旦一定用好多嘢嚟呃你，係咪啊？你若是神嘅兒子你要乜乜乜乜講好多嘢，係咪啊？所以呢一個主禱文係主教我哋喺地上禱告嘅原則。主啊，不要叫我哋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呢個係兩種，係三種層次都啱使嘅嚇。第一種就求就得就得啦，我唔掂㗎。主啊，你千祈唔好叫我遇見試探嚇。OK 但係如果真係主要將你帶到更高層次嘅時候，主啊，你讓撒旦唔好得着我，清楚嘛？所以耶穌係將呢啲例子活生生嘅活咗出嚟。佢係用人嘅方式，我再講一次嚇，即係話耶穌係得嘅，我哋亦都係有可能得嘅。當然佢係一個完美嘅人啦，係一個人版可以話嚇。我哋有好多軟弱啦嚇，但係我哋係往嗰個方向一直走嘅。所以羅馬書特別話，即係將我哋成為一個榜樣，將我哋模成佢嘅樣式然後將我哋帶進榮耀裏邊去啊嘛所以耶穌就係一個版，然後我哋咧就往一路學習耶穌嗰種嘅信心，學習耶穌嗰種嘅喺苦難之中得着平安嗰種嘅禱告。我盼望我哋嘅禱告喺新嘅一年可以抬高一方面。我哋有信心，求就得着；另一方面，求得不着，我哋裏面對神嘅旨意清清楚楚。點解得不着？第三點就係我哋依然係有一種狀態與神同在合一嘅狀態。咁我哋就係所謂嘅得勝嘅果子啦。感謝主我要講到此為止。我哋有啲嘅禱告，因為主，我實在感謝你。
我哋講得好高，但我哋活得點樣？求主嚟幫助我哋喺新嘅一年，真係禱告係我哋嘅生活，禱告亦都係我哋每一日做嘅。我哋唔係念一念主禱文就夠，而係將個原則喺我哋嘅禱告裏邊活出嚟。求主幫助，新嘅一年抬高我哋抬高我哋禱告嘅層次讓我哋更加明白你嘅心意，並且將喜樂平安嗰種嘅狀態喺我哋生活裏面活出嚟，成為一個活見證。人得着福音唔係因為我講乜嘢，更係因為我活乜嘢。主真係抬高我哋嘅生活，咁樣禱告，奉靠耶穌基督嘅聖名。Amen。好多謝葉特森牧師嘅證道 ，Thank you Pastor Dixon Yip for preaching to us。亦都好多謝後邊翻譯嘅兩位姊妹Thank you for the sister who handled the translations at the back in English and Mandarin。以下落嚟係我哋繼續有敬拜小組帶領我唱一首回應嘅詩歌。The praise team will sing a song to respond。神俾我哋嘅應許就係我哋去叩門，佢必開門。但係喺現實當中，可能我哋往往都會覺得，點解我哋每一次祈求都唔係每一次都會答應呢？而係其實我哋要祈求嘅係真正係上帝與我哋嘅同在，而唔係俗世間裡面我哋想得到嘅嘢。我哋真正尋求嘅應該係與聖靈同我哋嘅同在。願我哋用一首聖靈之歌去回應上帝對我哋嘅愛。John 14, verse 26. But for the advocate, the Holy Spirit, whom the Father will send it in my name, will teach you all things and remind you of everything I have said to you. 喺約翰福音14章26節，保惠師就是父因我的名所要差來的聖靈，
他要將一切的事指教你們，並且要叫你們想起我對你們所說的一切話。讓眾生歡欣高聲中揚，願眾生滿有歡暢，讓我謙卑甘心俯伏敬拜主，盡放開心中千般憂慮，讓救主恩典相隨，藉救主基督聖名，使你完全。Amen。 Amen。 Thank you, sisters。多謝幾位姊妹。會眾請起立 ，Please stand。Let us proclaim our faith with the Apostle Creed。我哋用使徒信經嚟承認我哋嘅信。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耶穌基督，上帝嘅獨生子，我們的主，因着聖靈成人，從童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遇難，被釘在十字架上，死了，葬了，下到陰間，第三天從死裏復活，後升天，坐在無所不能的父上帝的右邊，將來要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一聖基督教會，聖徒相通，罪得赦免，肉生復活，並且永生。阿門。會眾請坐 ，Please be seated. Now let us collect offerings. Brothers and sisters, you may donate online, mail checks directly to church, drop off in the church mailbox, or use cell for online donation. 而係奉獻時間，弟兄姊妹可以選擇網上奉獻，或者郵寄支票到教會，或者將支票放喺教會郵箱，或者用 cell 喺網上奉獻。請司事到台前。甘心樂意嘅奉獻係神所喜悅嘅。Let us bow our heads and pray. 讓我哋低頭禱告。Dear Heavenly Father,
Thank you for giving us what we have. May we receive wisdom from you to make use of our offering so we may glorify your name. And also may you bring peace to the Middle East as soon as possible. 親愛天父上帝，感謝你賜俾我哋每日所需要嘅，求你繼續賜俾我哋聰明智慧，去將呢個奉獻適當用喺你嘅聖工上邊，以致佢哋嘅聖名得以榮耀。我亦都特別為中東嘅局勢向主你祈求，求主你早日賜下平安，讓戰火早日停息。以上嘅禱告係奉主名求。We pray in the name of Jesus Christ. Amen. Amen. Now let us invite Pastor Law and Pastor Chan to officiate the Holy Communion. 現在請羅牧師、陳牧師主領聖餐。各位弟兄姊妹平安。而家咧，我哋係進入聖餐嘅禮儀嘅。我哋係歡迎所有已經接受咗水禮嘅弟兄姊妹咧嚟到台前係領受呢個聖餐。Now we come to the Holy Communion liturgy. We welcome all the brothers and sisters who have received baptism to receive the Holy Communion. 我哋而家會讀一段嘅聖經係記載喺哥林多前書11章23到29節。Now we will read together from the Bible scripture in the 1 Corinthians chapter 11, verses 23 to 29. 我哋個 PowerPoint 我哋睇嗰個聖經。哥林多前書11章23到29節。23節，我當日傳給你們的，原是從主領受的。就是主耶穌被賣的那一夜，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說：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應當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飯後也照樣拿起杯來說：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約，你們每逢喝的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你們每逢吃這餅，喝這杯，是表明主的死，直等到他來。所以無論何人不按理吃主的餅，喝主的杯，就是干犯主的身、主的血了。人應當自己省察，然後吃這餅，喝這杯。因為人吃喝，若不分辨是主的身體，就是吃喝自己的罪了。呢個嘅餅係代表咗主耶穌嘅身體為我哋捨嘅。This bread represents the body of Christ given to us. 呢個杯係代表咗主耶穌嘅寶血為我哋流嘅，使罪得赦免。This cup represents the blood of Christ shed for us for the remission of our sins. 聖餐已經預備好啦，請到台前。The Holy Communion is ready. Please come to the altar.
而家咧，我哋係歡迎一啲未接受水禮嘅弟兄姊妹或者係朋友，可以嚟到台前咧係領受祝福。We welcome all the brothers and sisters who have not yet received baptism or newcomers to come to the altar to receive the blessing. 我哋一同嘅低頭禱告 ，Let us pray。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藉住我哋剛才領受咗主耶穌基督嘅身體同埋寶血，求你教導我哋遵行你嘅旨意，養育我哋嘅靈性，榮耀主你嘅聖名。祈禱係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我哋嘅聖餐禮完畢。Thank you both pastors， 多謝兩位牧師主領聖餐。以下落嚟有家信嘅報告。Now we have some church announcement. You can open your bulletins. 你可以打開你的週刊。第一項就係我哋非常之感謝啊！今日我哋有葉特生牧師為主證道，多謝葉牧師。Thank you, Pastor Dixon Yip, to preach to us today。今日咧係午餐之後咧今日之後係有崇拜之後有午餐供應嘅，每位係收10蚊，歡迎大家留步參加。Lunch will be served after the worship service. The fee will be $10 per person. All of you can welcome to join us. 第三項喺3月8號38婦女節係我哋開始改呢個日光節約時間，係大家記得係撥前定撥後啊？撥前係嘛？撥快1個鐘係。Starting March 8th, we will change the daylight saving time. Please turn your clock forward to 1 hour. Yeah, you don't want to be late. Exactly. Thank you for a reminder. 你嗰日唔好遲到啊，因為係撥快1個鐘啊。Spring forward。以前我哋學咧就係老師教我哋咧喺春天嘅時候咧就 spring forward、fall back。即係秋天嘅時候就 fall back 係較後，呢個係較前。OK。今年復活節崇拜咧喺4月5日。當天咧會有呢個洗禮同埋轉會禮，就大家如果預備呢個接受以上禮儀嘅弟兄姊妹咧、朋友咧，可以同羅牧師聯絡。This year's Easter worship is on April 5th, and there will be baptism, transfer and membership ceremonies on that day. Brothers and sisters who are ready to accept the above ceremony, please contact Pastor Law。以上就係家信報告。That will conclude our announcement。會眾請起立 ，Please rise。Let us pray with the Lord's Prayer。我哋用主教我哋嘅禱文一同公禱。我們在天上的父，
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脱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Let us sing the doxology， 讓我哋同唱三一頌。Let us invite Pastor Chan for benediction。我哋請陳牧師祝福。我哋一同領受主嘅祝福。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我哋眾人同在，從今時一直到永遠。願我主耶穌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愛、聖靈的感動，常與我們眾人同在，從今時一直到永遠。May the grace of our Lord Jesus Christ, love of God, and the fellowship of the Holy Spirit be with you all forever and ever. Amen. Please be seated, have a silent prayer. 會眾請坐，默禱。Thank you for joining our Sunday service today。多謝大家參加今天嘅主日崇拜。現在崇拜結束，會眾請起立。三位牧師先退席。